手都唔得。阿 K 啊，聽電話啦！喂，大陸仔，你傻㗎？用人民幣打香港電話？對唔住，我俾人打荷包，冇晒港錢。你咪賭聖哥，翻鄉下有？你認錯人冇啊，同志？點會認錯人啊？你而家係名滿天下嘅賭聖啊！幫下手，聽下今日六環賽跑咩馬？睇下。我真係唔係咩賭腎哥嚟，細佬叫阿精姓劉，同志你有貴姓啊？劉精。係。係喎，呢個人咁似我嘅。咦？呢個成隻鮑魚咁嘅胡鬚佬喺度做咩？叉錯腳慣低咗咧。啲動作咁慢嘅？佢兩叔侄係咁與別不同噶啦，所以話你大陸仔唔識嘢啫。你睇下佢哋幾有風采，光芒四射，真係迷死人啊！威水啊！邊個嚟？咪賭聖哥咯！唉，啲人喺大陸出嚟，你喺大陸出嚟，人醒你幾多啊？銀包都俾人偷去。我一次意外不足以論成敗嘅。咁兩次咧？2次就濕滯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咁你而家嘅行李袋呢？搶劫！你咪走！搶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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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做咩追我叫街啊？你搶咗我袋喎，我先夾硬要追你啫嘛。咩啊？有咩證件證明你㗎？寫你個名啊！我呢邊有一條臘腸、2隻皮蛋，一紮發菜、2塊鹹魚，同埋熊貓牌嘅底衫褲，仲有各式各樣嘅日用品。你咁架餐，開雜貨鋪㗎？我而家話俾你聽啊，呢邊仲有條蛇，蛇，不過唔使驚，係屎坑蛇嚟啫，冇毒嘅。死仆街啊！玩我係唔俾翻你啊！醉咩？你試下點啊？我唔同你嗌㗎，點嗌法啊？快啲俾翻個袋我！打我啊！我打你㗎！夠膽你喐手啊！我打你㗎！唔好揾兩散手啊！唔好學人發威。哎呀！哇！哎呀，接到添！總之你心雞，我硬食你啫嘛，辛苦。唔好走！上緊 call 啊！企定！點啊？想打係嘛？好啊！阿叔企定喺度俾你打，我見你手痛咗，僆仔。太過分啦！係咁過分㗎啦！逼得我太緊要啦！我唔知逼你啊，我仲求你添啊！打！我真係冇眼瞓唔敢做。你有辦法嘅，盡下人事啦，好嘛？爹、媽、婆婆，今次我一定要出手。
唔好咁多姨媽姑爹啊，打啦！村長，各位同鄉，我要破戒。打！我係咪俾個火車撞親啊？好嗨啊！阿強嘅地址跌咗，哎呀！點解我咁大意咧？喺呢度除咗阿強，我邊個都唔識噶咯喎！啊，唔通又要翻上去？但我話佢要闖翻事業先嘅嘛？咁我去邊度住好咧？哦，嗱，你話㗎，就喺呢度住住先。點解要去我度住啊？你頭先自己話嘅。我自己有話過咩？你而家只係恃自己嘅右手大力蝦啫，要留喺度住係嘛？即管嚟啊！喂，香港地啲門牌都好過癮㗎。啊，呢個仲係音樂世家嚟先啊！姐，你屋企嚟啊？原來崔小平係你貴親啊？我家姐，崔燒呢一家我都浸淫過幾年。咁你就要同我家姐捆捆。好啊，平姐。叔叔，係你啊！入嚟啊！我朋友啊，真係過意。打攪晒啦。同我阿平唔使拍戲嘅。閣下就係曉吹簫嗰位啦。知道你仲問？平姐，你攞一攞嘢有嘢斟。啊！我劉晶。哇！你急成咁啊！我讓你先啦。阿平姐細佬我都係啱啱識嘅啫。平姐我都係啱啱識嘅，係朋友介紹嘅啫。你識做啦。瀟灑哥介紹得嚟，我一定會好招呼嘅。我啲人呢？走咗啦。講咁多嘢做咩啊？呢間你嘅房，隨便得噶啦。哦，唔該晒。咁多衛生紙嘅？呢排肚屙啊，平姐。你專係講嘢嚟潤我嘅，擺喺嗰度大家都就手啊嘛。喂，瀟灑。喂，大包佢。快走啊！得嚟哥。食狗。係。乜你中意吹簫嘅咩？係啊，冇錯。咁啊嚟啦！家陣吹唔係等幾時喎？都好，我吹先。吓？你吹？冇所謂嘅。其實大家只在研究下邊個吹先都一樣嘅啫。你識吹啊？咁我又想見識下。你吹啊！好。聽得下，我喺上面攞過冠軍，有廣州簫王之稱。嚟到咧，唉，我唔識呢頂㗎。你崔小平唔識吹簫，咁你叫我吹？老老實實啦，唔該你仲有快啲扯啊，唔好阻住我做生意啊！我諗你誤會咗啦，係你細佬俾我嚟呢度住嘅，佢冇話你知咩？吓，你要喺度住啊？喂，老公啊！咩事，老婆？老公啊，呢條懵佬啊，喂喺度住喎。老友玩得過癮都唔使話喺度住噶，有錢咪第日嚟玩過咯。我冇錢㗎喎。吓，冇錢有人叫雞，答佢。哇，12點喎。邊個？佢先嚟咯喎！係佢。徐生，徐生，我叫你徐生。點解？趁除，唔除我幫你除。哇！徐
冇啊！哎呀！強姦啊！冇師傅啊！冇師傅，有事慢慢講啊！冇啊！強姦啦！我唔制啊！你黐線㗎你！無賴！下次再帶我去叫雞就唔好去啲知道你地址嘅雞竇度。我而家就掟晒你啲衫，等你仲走得去邊？除埋你條游泳褲出嚟！游泳褲點解俾你啊？俾唔俾？啱夠啫。喂，小心浸屎你啊！又唔係唔俾你同我孖鋪，係都要開住缸熱水嚟瞓嘅。咪點啊？成晚喺我後邊揞嚟揞去，有冇條底雲頂住？點知你會唔會孭我㗎？咩你啫？講嘢都冇嚟深度。我做人呢就腳踏實地嘅。你保佑我嗱嗱聲揾到份工，早啲搬走仲好啦。嗱，呢幾廿蚊咧，喺你床頭攞嘅，遲啲還翻俾你噶啦。係咁噶啦，鬼叫你咁衰呃我先啊！俾我試下啦，你第二度問下啦。我學嘢好快。得咧。東方啊，東方日報係嘛？係。搞翻嚟啊！東方幾多錢？你職業輔導處試下啦。唉，去第二度試下啦。點解咧？唔得咧。我隻右手咁大力，你都唔請我，你真係傻啦！大佬啊，我知你有力，我冇話你唔勁喎。你呢個可以頂10個，我10個兄弟咪冇得咯。去第二度啦。因為我勢力翻啲啊。去賣報紙啦。即係話試過嚟都唔請，去試下董事啦。有乜理由咁大個單位都冇工作分配？我怕咗你啦，我寫個地址，你去職業輔導處自己問啦。唔好使得去問，我唔係好曉。唉，好啦，我寫中文俾你啊。你職業輔導處揾翻嚟份工啊，係你做㗎咋，你千祈唔好預我啊！我瀟灑份人啊，擺明係大上大落㗎。正所謂3更窮4更富。我只求燦爛，不求永恆啊！主席，可唔可以講下今次比賽嘅細則呢？大會將會採用單循環制度，為咗吸引世界各地嘅好手參賽，冠軍嘅獎金將會提高到1000萬元。嗱，呢啲就啱聽啦！你右手咁勁啊，應該參加。有啲嘢諗住想請教下你。講啊！你喺邊處揾件咁闊嘅車胎圍一條腰咧？我呢度係迷你裙，又唔係車胎，係我料隔離陳小姐嘅。喂，你做乜料隔離陳小姐啲嘢？我中意料嘅。哎呀，你講嘢咁無良嘅你！你抌晒我啲衫落街喎，我而家冇衫着喎，我唔料陳小姐啊，唯有料你嘅嘞喎，我是但都要料過嘅喎。料陳小姐啊，所以我咪料咗佢咯。你都做得啱嘅。啊！哎呀，做咩啊？攞有慘刺喂！唔該，你揾啲嘢幫我料翻佢出嚟啊！呢啲講少就話同你料，自己料啦。我自己料到就唔使你幫手啦。快啲拍檔揾啲嘢嚟啊！料得人都有報應啦。喂，你去廚房做咩啊？仲有做咩啊？咪攞個叉同你料翻出嚟咯。喂，唔使叉係嘛？牙籤得啦。係咯。啊！哇！你仲有冇臭啲啊你？係我嘅臭嘅，你嘅香嘅。頭先啲嘢都幾好食。啊！喂，乜你叉咁鈍㗎？我揾唔到隻叉，家陣就用隻羹。啊！匙羹啊！你兩個做咩啊？冇嘢。我同佢挑緊嗰度啊嘛，佢正話。哎呀，話知你挑花啦，行啦，唔好睇啦，睇過都洗眼啊！
關二哥，請保佑我早日衣錦還鄉，有面目見江東父老，同埋快啲揾翻大橋，保佑保佑。關二哥，請你保佑埋喺裏邊房嗰位大佬改邪歸正，以後能夠腳踏實地咁做人。今晚好啲，揾到根廁紙，唔使瞓浴缸咁慘。搞咩啫，乖，落嚟。抌晒啲衫落街做咩？而家要着你啲衫好似小丑咁樣。我啲衫就絕對唔似小丑，係你本身着起似小丑啫。你仆街啊你！我就仲未仆街住，但如果陣間人哋唔請你咧，你就仆街啦。腸粉好熱同埋好滑，飛毛腿導彈嚟啦！直衝巴格達，炸嗰度烏拉克。嘈咩八百炸埋你啊嗱！哦，讓開讓開，後菜影要走佬啦！停車！停咩車啊？我問你飛毛腿導彈啊嘛，飛走！搏炒啊！亂咁急嘢又唔嗌警心名，點得㗎？嗌名係嘛？唔似貓，唔似狗，師奶淫得很。乜嘢師奶淫得很啊？自己睇啦。鮮蝦銀針粉，唔似貓唔似狗係咩啊？魚翅包魚翅餃。咁講嘢都有嘅，你邊處鄉下㗎？我邊鄉下關你咩事啊？你飲茶啫嘛。咁晦氣㗎！慘到死老狗。魚翅包、魚翅餃仲有排骨，傾我價錢。呢個又嚟好多啦！哇，上分。呢個新交錢好啊！上分。梁哥，呢排李 Sir 夾得咁緊，你知㗎啦。我哋講數要轉下方式，灣仔個地盤，就用山羊牛肉嚟做代號。好啊，大爛紅，以前我都算益你食過唔少好嘢㗎啦。今日你應該俾我食咗呢碟山竹牛肉啦啩？俾你食咗我碟牛肉啊！我點向啲馬仔交代啊？挑，你大我啊！你當個西環啲鳳爪係流㗎？咁講落去都係兩敗俱傷嘅啫。如果你俾碟牛肉我食嘅，我將旺角兩檔雞扎俾咗你。雞扎我嘅有啦，嗱，最多我交多3碗上個月喺越南運嚟嘅蓮子羹俾你啦。蓮子羹有咩用啊？我屋企用成箱菠蘿添啊！唔好講啦，我再大方啲，加多碟肉片炒河粉啊！你知啲粉幾好利錢㗎啦，而家成碟粉俾咗你喎，唔夠啊？搭多兩條油菜啦！油菜咩意思啊？冇咩意思㗎，我諗住加啲色水好睇啲啫。挑，大爛紅啊！識咗你10幾年，你都唔識轉博㗎。咁啦，呢隻牛肉我哋係一人一半。唔得，我要一個人食晒。各位唔使爭，要多籠咪得啦。粒張單先咋？吸唔吸都冇相干嘅，陣間記得俾錢得啦。隨便。上分。喜歡牛肉咁啊收翻。用我哋牛肉。俾翻你，俾翻你，送多籠臘腸卷添啊！咁滿意未啊？仆街！掟水煲！好嘢！點掟落我隻腳嗰度啊！我走啊！咁啊我！哎呀！唔好打面啊！唔好打下面啊！唔好打！哎呀！唔好打面啊！哎呀！你唔好打！死啊！唔好亂嚟啊！咁嘅眼神望我，即係我係上岸。喂，你挾持人質冇用啊！佢哋又唔係警察。我唔中意啊！我中意行多陣啦，你唔好埋嚟啊！
我知你斬10刀啊！你哋唔好嘈，聽我解釋。仆街啊！冇踢塊面，唔好行啊！唔好行翻塊面啊！好揾食㗎，冇問題。僆仔，你做架梁？係啊，點啊？各位，請聽我解釋。其實呢件事嘅起因呢，係我以為呢幾位師兄唔喜歡食山竹牛肉，咁我收咗佢啦。唔覺意嘅啫。仲送多籠臘腸卷，但係誰不知道佢哋唔喜歡食嘅係臘腸卷喎。唉，天啊！試問我又點估得到呢？因為我可以大膽講句，響呢間酒樓，除咗豬肚燒賣之外，最出名嘅就係臘腸卷。點解啊？問得好，嗯，因為佢皮薄餡靚，嗯，同埋佢臘腸裏邊嘅臘肉係經過高溫嘅處理。你收聲！你知唔知你講緊咩啊？你邊度㗎？霍家拳館嘅，得閒隨時嚟揾我啊！我哋走。小姐，對唔住，其實我唔係壞人嚟嘅，我哋兩個，你受咗傷，抹抹佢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嚟得啦。行啦。純屬誤會啫，係嘛？你大佬，你好似又8年級啊，揸個爬先。呢條鏈好粗啊！哇，黃錦新，玉質好意，哇，好靚仔啊！唔做明星嘥咗。走啦！仆街，人掟水煲，你掟水煲，你掟落腳度。仲以為可以同你一齊腳踏實地做人，點知仲搞成你，真係出師不利。點樣腳踏實地啊？我而家腳腫到豬蹄咁啊！一陣間你仲要孭翻我落山添啊！唔通我哋啲大陸仔真係唔識嘢喺香港揾食？阿強，點先可以揾到你？天啊！我求求你俾啲指示我啦！非洲旅行團6990蚊，順全港最好。唔係去到咁遠係嘛？唔係叫你去非洲，叫你去打拳啊！世界自由搏擊大賽冠軍1000萬獎金，去打拳，千祈唔好逆天意啊！我瀟灑同你嘅前途都係靠呢一單嘢噶。嚟啊！我哋真係咁決定噶咯。係喎，你都想搶翻事業翻去噶？你贏咗之後就吹簫拳王啦，行啊！喂，我哋兩個嚟報名參加拳賽啊！一定要有註冊拳館推薦，自己唔可以參加。啊！你而家仲講走啦？死八婆咁串賣你去做雞啦！今晚嗰條老嘢會去飲，飲完佢一定經河邊行翻屋企嘅。我哋咧喺河邊撲佢，知唔知道啊？啊！阿窿，去鋪仔攞2打啤酒上嚟。阿大啊，我哋爭士多嗰條數仲未找喎，佢哋話明唔肯再賒俾我哋嘅喎。大佬啊，出邊有2條友話嚟拜門學藝喎。拜門，帶佢哋入嚟啊！哦。好，就係佢哋。你哋點解要跟我學拳啊？係皆因。係梗係你知道我間武館係名門正派，係一間有實力嘅武館啊嘛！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本嚟叫你本來叫咩名冇所謂，大家炎黃子孫，大家互相幫助，同門如兄弟，兄弟如手足，我哋生死共存，呢個係我派嘅宗旨。你今日好想拜門啊？基本上梗係係啦，唔係你上嚟揾我做乜嘢得㗎？係啊，嗱嗱聲拜祖師爺啦！一拜天為父，二拜地為母，三拜人為兄，四拜我趙督師傅為大佬，一鞠躬。我咩啊？我鞠躬啦！快啲啊！再鞠躬，三鞠躬，禮成。好似去送殯咁嘅。我覺得似黑社會多啲。唉，是但啦，係咁，依政府利是啦。多謝。小
似冇錢嘅。咩啊？我俾個利是封你封俾我啊，不過隨意得噶啦。我冇講錢。哇，2隻青蟹咋？你話隨意噶嘛？哎呀，我話隨意啫，你都要加啲誠意得噶嘛。咁唔搭八。攞晒嚟，攞晒嚟，攞晒嚟啊！整翻2組嚟坐車都好啩。一組好啦。嗱，今日教你入門第一課就係刀光劍影。咁快有嘢學？學咩啊？劈友咯。劈友？咩啊？劈友唔使學啊！阿龍，200蚊找咗鋪仔條數，先10盤啤酒翻嚟，同啲兄弟可賀佢。知道啊。喂，俾啲利啲西瓜刀佢哋啊！啊！識咗大佬。趙師傅，做咩啊？過嚟嘛？唔該。做咩啊？我好想大便啊！乜你而家屙屎㗎？前午屙早唔屙，你喺埋喺嗰邊搞掂佢啦。哦麻鬼煩！哎呀，唔得啦，我忍唔住。阿晶，我留低陪你做兄弟嘅嘢，臭係冇所謂嘅。好嘈啊！實在太臭啦！你話兄弟都冇情講啊！仆街仔啊！朋友，樹林有好多蛇鼠，好似被咬親嘅，出嚟見下面啊！出嚟！你哋想點啊？我係橫手派嘅趙東。嚇，橫師派啊？橫手派啊，橫師派，你9唔搭8嘅。哦，原來係趙師傅，有乜指教咧？想領教你霍家拳館嘅功夫。係咁意領教下啫。霍家拳館，如果想領教嘅，就應該嚟拳館揾我啊！冇錯啊，咁先啱江湖規矩啊！啊，你個仆街仔啊！你企喺邊邊㗎？梗係幫多人嗰邊啦。多人嗰邊就企後邊啦。趙師傅，今晚睇嚟唔係領教我，而係想買起我。你係收咗人錢啊？錢我就未收，佢冧你之後就收啦。咁唔得，咁我咪知做職業殺手，咁超嘅嘢我唔做噶。霍師傅啊，係咪揸個扒先啦？咁咪得閒 call 我飲茶啦嚇。阿晶，冇紙文屎啊，得個攞嘢落河枕就行啦。哎呀，你老母嚟話，你唔對佢係嘛？你唔對佢，我對你。咁你即係似人多蝦人少啫，好有決心啦係嘛？咁我幫你唔到啦。喐佢！好功夫，趙師傅，我哋習武之人係唔應該為錢而賣命嘅。我哋今日到此為止，日後仲可以做翻個朋友。霍師傅，冇啊！正話人放咗你一馬，你都應該放翻人一馬。哎呀，你個死仔包你話，你叫得我做師傅啊，梗係要聽我話噶啦嘛，係咪先？我認為咁做唔係幾好嘅。咩唔係幾好啊？你而家去唔去啊？唔去啊嘛？我都係覺得。你個死仔唔去，你仆街啊！對你！阿爸，你冇事嘛？阿爸，哎呀！揾條尾啊！落下邊啦！嚇？係你？睇住啊！喂，走啊，走啊！唉，唔好追啦！
喂，精米死字，我發達靠你噶啦喂！阿爸，你點樣啊？有事。哇，乜都咁臭啊！啲蚊醬味嘅啦。係霍師傅，得閒 call 我飲茶啊！衰仔。冇啊冇啊，我最多請埋你咋。頭先佢救過我，抱佢翻去。小朋友冇咩事咯喎。仲有啲痛。霍師傅，乜係你啊？哦，呢度我屋企嚟嘅，係啦。你住喺邊度嘅咧？我其實係啱響廣州落嚟，想投靠個親戚嘅，但係點知失咗聯絡，所以家陣我都冇地方住。喂，嗰個戴黑帽、着皮褸、高高大大嘅係邊個嚟㗎？嗰個就係我啱啱喺香港識嘅朋友咧，乜佢都肯住咩？哦，係佢送你嚟嘅。好啦好啦，你將來想做乜嘢我唔理，如果你唔嫌棄嘅，喺度住2日休息下。好啊，好啦，早啲唞啦。多謝。一張白紙，一支水筆，對一個沒有勇氣示愛嘅男人係最有用。希望藉住呢封信嚟話俾你知，我係非常咁喜愛你嘅。有云：千言萬語不知從何說起，不如讓這愛意盡在不言中。酒樓點心仔字，明天後院見。殺死人啊！成封信都未夠殺食，加兩朵花先夠浪漫。路邊的野花，你不要採。我條手巾啊！開花澤，邊個？係佢？你做咩？我插花俾人及到啊！原來咪話我。採花茶，看招！哎呀，插眼都有㗎！下次再俾我見到你喺我貨家度採花，我打跛你隻手！冇陰功啊，插我隻眼！冇緊張，冇緊張，千祈唔好俾佢睇得出我緊張。唔緊張食咁多煙做咩啦嚇？我唔係緊張啊，不過大腦抽筋、小腦麻痹啊嘛，加上啲疏疏地啫嘛。嗱，我分析下呢件事啫。佢嚟咧就知係佢受溝，佢受溝，我應該好瀟灑啲嚟㗎。我名叫瀟灑啊嘛。瀟灑哥，你做乜嘢啊？冇嘢啊。阿晶咧，點解唔嚟嘅？佢嚟咪就肯定唔好意思，係咪？你睇咗封信未啊？覺得點啊？我開心啊！我真係好開心啊！係，我都真係好開心。真係？真嘅。你真係好人，人哋開心，你都戥人開心嘅。你又知啊，我不嬲都咁好人嘅啦。不過有時心裏面嘅説話都唔知道點講先至好啊。寫信。好啊。我預咗㗎啦，嗱。你真係搞笑啫！你喐下條尾就知你做咩啦。
有時啲嘢唔使講出嚟噶嘛，要嘅就得噶啦嘛。好多謝你將封信交俾阿晶啊，阿晶，瀟灑哥，阿晶叫你嚟見我係最啱嘅人選，因為你俾我有一份親切感，好似我大哥哥咁啊。係咩？嗰日你喺酒樓就好似而家咁抱住我，嗰種感覺好似俾個親人抱住咁樣，非常之有親切感。呢種感覺又安全又純潔。我相信你同我一樣都有呢種感覺㗎，係咪啊？係啩？咦，瀟灑哥，你做咩喊啊？我好感動，你當我係你大佬，我打死都唔信，我無啦啦會多咗個細妹㗎。阿哥，阿妹啊！吹啖先啊，阿妹。瀟灑哥，豬豬啊！你做乜嘢啊？我突然間失控啊！咁你記得幫我俾封信阿晶啊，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好心啊，包喺大佬身上，我會將封信交俾佢噶啦，好難啊！幫你冚家鏟溝住條女，考邊科啊？無啦啦做咗人大佬，我哋溝女啫嘛，最憎咗人大佬啦，大佬冇啊！霍師傅，唉，小朋友，身體冇咩事啦。咁聽日你可以翻去啦。坦白講，我想拜你為師，跟你學功夫。學功夫係講求資質嘅，你資質太差啦，不如翻去揾啲嘢做啦。唔係啦，霍師傅，你聽我講啊，我隻手好勁啊，不過我唔曉點運用，所以想請你教我。教你？你學咗幾多年功夫啊？我唔係話呢隻，我係話我隻右手真係天生神力，大力到你唔信噶。好，你就打我一拳，等我試下。但係我呢拳好少用嚟打人，皆因我恐防會震傷。震傷我？我霍環嘅鐵布衫縱橫江湖幾十年，只有我震傷人，未俾人震傷過㗎。你見識太少啦！嚟啊！出拳啊！咁啊係，以霍師傅武功咁高，我區區一拳當然頂得住啦。唔好講咁多，出拳啦！哦。霍師傅，見點啊？你坐下先。點有啲咁嘅邪門嘢㗎？嚇死我啦！唔可以俾人知啊！執翻正先。霍師傅，你依家冇乜嘢啦，你可以翻房休息。你正話試咗我嗰拳，你認為點？有力嘅，不過係碎料嚟嘅啫。我知，我正話只不過用兩成力嚟打你。兩成力？不過我都係用兩成力擋你嘅啫噃。點解你唔用全力打我啊？我始終都係恐防會震傷。震傷我？年青人，你太睇小我霍環啊！我嘅鐵布衫縱橫江湖幾十年，只有我震傷人，未俾人震傷過嘅。點解你唔全力打我啊？不過依家冇嘢啦，你可以翻去啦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再嚟過。不話再嚟過，今次我必定全力以赴，保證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全力以赴，保證唔會令我失望。你唔想啊？想啊嚟？嚟咪嚟，怕你咩？
啦，真係時候啦，阿爸錫晒你啊！阿爸，乖女，出邊啊阿爸有事啊！出邊有人揾你好啊！好，你喺度，我出去。阿晶啊，點解你唔喺後院等我啊？後我哋院係嚟拜候你霍師傅嘅。呢邊出嚟。霍師傅，我哋呢班朋友係日本起島流武道嘅高手，佢哋係專程由日本嚟領教中國武術嘅。中國武術門派咁多，點解家家唔揾，要揾霍家呢？霍家拳館係當年陳真的傳，所以我哋啲日本朋友係最有興趣噶啦。係咩？不過我對日本人冇咩興趣喎，你都係走啦。連送塊牌俾佢。霍師傅，我哋啲日本朋友話霍師傅係冇興趣嘅話，我哋都唔勉強啦。不過請你收咗呢塊牌佢啦。唔好嘈。如果你認為呢塊牌係唔啱嘅話，你可以出嚟證實下噶。我哋冇必要證實俾你睇啊！我呸！你條老嘢啊嚇，有姿勢就冇實際啊，影衰晒我哋啲中國人啊你！喂，有邊個夠膽出嚟啊？啊！你好膽識啊你！邊個踢我出嚟㗎？冇膽咧就唔好學人扮英雄啦你，出得嚟咧就唔好話俾人踢出嚟，冇骨氣啊你，影衰晒啲中國人啊你！小朋友，呢件係霍家嘅事，唔關你事。錯，唔單止係霍家嘅事，佢侮辱我哋中國人，就係我哋全中國人嘅事。各位，我哋都係炎黃子孫，好應該互助互勉，同門如兄弟，生死共存。呢啲就係我哋龍的傳人傳統嘅美德，並唔係東亞病夫。做得幾好啊！加錄像機咧？咩機話？錄像機，你哋拍緊戲㗎嘛？咩拍戲啊？係踢館啊，小朋友。嚇！講乜嘢啊，靚仔？講咧就講得幾好聽嘅，不過冇實際噶噃。我啊唔同啊，我可以證明你哋係東亞病夫啊！睇嘢啦。呢啲就係日本起島流啦，為中國人爭光啦。咁嘅，正話嘉欣，我以為拍緊戲，你哋知啦，你哋着到古靈精怪，唔怪得我噶嘛。基本上，我覺得你哋有咩恩怨都好，唔啱咪講到啱咯。我翻埋位先。你似副公。做咩？啊？好嘢啊！佢起唔到身啊！
啊，不愧係東亞病夫啊嚇！到我啦啩！不堪一擊！哇！走啦走啦，企度！場戲仲未做完，嚇！哦，係，翻嚟，係，仲記得場戲點做嘛？記得食屎啊嘛！食啦，食噶啦嚇，吞泡係嘛？哇，好滯噶喎！今次要你食晒張紙，下次要你食埋個框，唔得閒走先。你真係好嘢啊！你冇事啊嘛？要先下手為強。我霍環最憎好色之徒，你哋入得我門就要遵守規矩。嚟啊，快啲去啊！喂，你都去拜啊！快啲啦！師傅請茶。仲拜？多謝師傅大恩大德。多謝啊！師傅呢兩日唔喺度，所以由我話事，由我嚟教你哋霍家拳。未學打，先學挨打，所以唔准還手。好，停，停。而家由我示範，你同我打。痛唔痛啊？好舒服。呢悔做咩啊？唔好啊！你太過分啦！哎呀，老母又係插眼啦！唔好理其他嘢，照顧我。冇扮嘢啦，打兩下唔死得嘅。哎呀，我死啦，好痛！你打到個傷成咁樣，咁而家點啊？好，一人做事一人當，等我嚟啊！唔好啦啩，有師姐睇住我得啦。係咯，有師兄照顧你咁咪好咯。嗱，而家我照顧你啊，想點啊？我要一住住，我要我病病，我睇唔到嘢啊！我揾唔到個屎坑啊！你帶我去我病病啊！我都唔知做錯咗啲咩，大師兄係都要針對住我嘅，都唔知俾佢玩到幾時點解。喂，過嚟過嚟！我諗到一個破二龍珍珠嘅方法，你試下插我對眼。我插傷你點算啊？點會咧？叫得你插就插啊！嚟啊！你唔玩呢啲嘢，你唔插我，我問啲嘢俾你知。問啲咩？嚟插我啦！插咗我就講啦。嚟啊插！嚟啊！嗱，你話啦嚇。係啊！睇住啦。啊！做咩？唔可以分開兩隻手插嘅。呢件事麻煩嘅。預備啦！嚟啊！哎呀！你咁家親，要腳趾插咩啫？隻腳趾。又係你傑基話唔准用手分開插噶嘛，咁唔用腳用咩啫？哎呀！我囉柚啊！唔同你玩啦！你知我唔夠膽噶嘛？嚟，幫我將封信交俾阿敏啦。喂，行當啊嚇！喂，靠晒你噶咯！睇佢搞邊科先。文，我是點做啲阿姑阿叔個不得個屁。
屁到你邊度？啊突突，我字突突。你寫乜？點溝女啊？為人為到底，等我幫你寫埋佢啦。細妹，大佬今晚就做好人啊！祝你有個好運啊！呢嘢偷啦！首飾箱都擺牙籤嘅，算啦，細妹嘅嘢唔偷啦。咁又唔好失手勢，係咁依家留手巾仔有紀念啦。我開住門口。係。哇！仆街！醒啲啊！知道。俾我嘅？晶，阿爸遇襲嗰晚見翻你，我好開心。雖然我哋同一間屋相處，但係有咫尺天涯感覺。唯有一書寄意，互吐心事，希望有機會一嘴吻。你邊個？哎呀，大佬啊，唔好打我啊！阿強，阿晶，係啊，係我啊！我專登落嚟揾你噶，但我唔見咗你地址，揾極都揾你唔到。呢度做咩？我嚟爆格咯！乜你淪落到咁嘅地步啊？你夠膽入嚟人哋武館偷嘢？切，唔止我個添啊！我頭先見到個行家鼠咗入個女仔間房度啊！阿文。你做咩啊？家產，你買棺材唔知頂啊！阿文，我同你死過。我幫你，行開。停手！你哋做咩嚟？我見到佢想迷奸師妹啊！你阿文，你醒下啦，文。阿文，你點啊？師傅，我就親眼見佢用呢條手巾仔，佢暈咗阿文噶。你講咩話？師傅，收聲！點解着成咁啊你？件衫點會喺阿文度？我幫佢冚住㗎咋。阿爸，你個禽獸啊！我師傅，你聽我講啊，係大師兄想非禮阿文，唔信你問下我朋友，佢都見到㗎。係真嘅，霍師傅，我頭先匿喺衣櫃度，咩都聽到晒啊！你喺衣櫃裏邊做咩？我喺衣櫃度。啊！我都可以證明阿晶所講嘅嘢完全係實話，我可以發誓㗎。師傅，啲嘢咪你嘅？師傅，係誤會嚟。我姑娘，你曾經救過我而家就放你一馬。從今以後，同你斷絕師徒關係，
你唔好再踏入霍家一步，扯啊扯啊！情場失意就事業得意，呢間拳館唔收我哋咧，都有第間啊嘛。只要我哋攞到冠軍就有1000萬，到時方冇女人啊，阿強你都唔使做小偷咁低裝嘅。配咩啊？定係買個 Benz 撞你冚家鏟啊！喂，不如聽日我哋打劫匯豐銀行啊！打劫咁 cheap 嘅你都講得出㗎？我哋而家要腳踏實地、勤奮做人啊！你知道嘛？你講嘢啊？係喎，點解忽然間講出啲咁正義嘅嘢嘅咧？我自己都有啲感動啊！阿晶，我已經改邪歸正啦，我已經充滿晒正義啦！哎呀，你個死仆街，俾人屈咗揾我嚟出氣，手勢冇資格講嘢。呢啲咩嚟㗎？啊！我點知係咩嚟㗎？點解阿敏俾我個信會喺你度？點解我叫你交俾阿敏個信，你會撕爛咗㗎？我當你係朋友，你呃我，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。阿強，走。晶啊，一於揾我4個大佬拜佢為師，佢哋嗰啲功夫啊，仲犀利啊！講啊！自己人嚟嘅大佬，就嚟啦，我哋傾緊單大鑊嘢。入嚟。大佬，嗰個邊個嚟㗎？佢係我廣州嘅死黨嚟㗎，佢叫阿晶啊。哦，咁即係全部自己有啦。大佬啊，繼續講啦。我嘅計劃係械劫匯豐銀行。阿晶啊，今次我哋發達啦！冇錯啦，我同阿彪咧就及過晒啲環境㗎啦。到時你兩個咧就喺門口嗰度把守，一個係揸車，一個係睇水。我同阿強咧就負責封鎖晒前後門嘅保安，阿彪咧就牽持大堂嗰個經理。諗得好。咁邊個去攞錢啊？係喎，邊個去攞錢啊？喂，睇嚟我哋人手唔夠，呢個計劃要擱置咯喎。咁又唔使，我哋可以揾間細啲嘅分行去做世界嘅啫。等我諗下先，不如恒生啦。恒生都好大㗎喎。跑埋你嗰間好細嘅咋，得一個阿叉喺度咋。到時咧唔單止有人手去攞錢啊，仲可以突一個人出嚟咧招呼大堂被挾持嘅顧客添嘛。諗得好。係啊，諗得好啊。喂，你有冇預備槍㗎？嗰個阿叉我知啊，好大㗎喎。槍？冇啊。嚇！不過你咁夠坡，我諗住你徒手同佢搏㗎咋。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自己唔搏，揾我搏，好難啊！喂，咁呢單嘢咪又要擱置？咁又唔使咁冇心機嘅。你驚風險大嘅，揾間冇咁勁㗎啦。邊間？街口嗰間米鋪。唔得，嗰間米鋪成個賒數俾我哋㗎，點落得手啊？咁又係喎。哦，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。既然唔可以揚名四海嘅，不如學下非洲大笨象咁，因為正正死咗咪算數咯。想出名都唔一定要打劫嘅。啊？點解你唔試下除晒衫褲喺尖沙咀跑個圈呢？包你聽日見報。係喎，係你個死人頭！4條老嘢隨清光四圍走，用咩冷傷風㗎？靚仔，我覺得你好串喎。大佬唔使咁勞氣喎，我有好主意啊！咩好主意啊？阿晶哥好打得㗎，佢隻右手好勁抽㗎。只要你哋肯收佢做徒弟，教翻佢2招，帶佢打世界自由搏擊大賽，到時攞到冠軍咯，咪可以揚名四海咯，仲有1000萬獎金添啊！喂，有得諗喎。我睇都唔好揾隻我嚟搞咯啩。哼！你即係睇小我哋啫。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我只係覺得4位仲年輕，仲有大把前途。我老啦，你教我盞嘥時間嘅啫。串我哋咯喎！執佢！哎呀！喂呀！天女散花！黃狗射尿，老樹門吉！哎呀！唔會搞出人命啊嘛！你唔願意做我哋徒弟係嘛？我偏要做你師傅。吹啊！叫師傅咧，仲唔叫聲師傅？知道。正所謂一膽二力三功夫，而家咧就要訓練下你嘅膽識。點訓練法咧？嗱，將呢張紙懟入入邊嗰個櫃台，攞完之後走唔好打開。
即係打劫。係訓練。有咩可以幫到你咧？快啲俾我啦！我冇啊！有槍啊！話你聽。咁我幫你問下隔離個女仔有冇啊？打聲啊你！哦 ，Jenny，你有冇啊？黐線！你唔好亂嚟啊！嗰個人有槍㗎。爽啲手啦！我都冇啊！你都冇？你早幾年嚟我都有嘅，而家冇啦。你唔好講笑啊！嗱，我趕時間啊，仲有出邊好多朋友等緊我㗎，仲有幾杆槍你知㗎啦。既然你咁需要，你去9號窗問嗰個肥妹攞啦。我諗全銀行得佢個有咋。得佢一個有？間咩銀行嚟㗎？有冇搞錯㗎？有啦啩？嚇？有幾杆槍啊？有冇？有啊，有。有啊，攞嚟啦，趕時間啊！嚇？咁趕？梗係啦，梗係啦。你至少帶人出去食餐飯，睇下戲先啊嘛！俾個零月時間人哋有啲心理準備啊！癲咗，亂咁講嘢，唔好嘥我時間，快啲！你咪咁暴力啦！我會俾你㗎，你放心啦。你唔好得我講就即刻攞俾我啦！嚇？喺呢度？點俾啊？你攞出嚟擺上台啦，點俾？點擺上台啊？唔擺上台咧，上面掟出嚟啦，上面掟出嚟啊！掟出嚟？攞嗰杆槍，快啲！哦，你做咩啊？喂嚇！你係我一生之中見過最直接嘅男人。嚇！你都知道人多唔方便呢。今晚10點鐘，九龍塘地鐵站見。恭喜你成為香港開埠以來第一個打劫貞操嘅人賊。膽識你係有啦，不過功夫你係仲未有喎。我哋嘅功夫咧係講求實際嘅，係我哋啊咁多年劈友經驗之中得到翻嚟嘅。呢種功夫係冇招式嘅，係靠你自己意會。記住要心狠手辣，除非唔出手，一出手就要打要害。下陰冇事啊嘛，還可以。雞心叉頸，啱啊！一係唔出手，一出手就唔好當自己打交，當自己要殺人，用盡全力。喂，你碾死佢啦！喂，你咁碾法佢就嚟斷氣啦！阿晶，你反咗眼啊！快啲叫白車啦！阿晶，喺搏擊大賽裏邊，初你一定要隱藏實力，唔可以俾人知道你右手嘅威力。所以你而家要當自己係一個普通人咁訓練，將體能全面提高。我哋亦都會無時無刻殘暴地襲擊你，嚟鍛鍊你嘅反應。呢班友都抵打㗎啦！嗱，你埋去打佢，攞多啲戰鬥嘅經驗。即係點打？立打撐撐。行街啫，唔使打係嘛？師傅，你做咩啊？切磋武功啊！切磋用刀嘅咩？梗係啦，唔用刀點切點磋啊？你幾風趣喎！阿晶，我哋嘅武館已經正式註冊咗啦，你估叫咩名咧？大龍鳳啊？麻雀館咩？叫做新精武門。哇，厲害！300蚊，300蚊，世紀之戰啊！唔買就笨啦，快啲買嚟飛啊！學完一仗，500蚊走錢。我想支酒啊，有獎啊！嚟啲啊！你睇下幾多觀眾？買飛買飛！
入去。喂，老友，要一張飛啊700啊！搞錯先嗱，係300，而家係700都有嘅。你樣衰啊！再問900。哎，姑姐嚟添。你姑姐嚟有賣1500啊！衰咗在邊？而家賣翻300啦喂，唔買啦！各國選手已經進入會場啦。今次大會呢係以單循環方式作淘汰賽，而為咗吸引世界各地嘅好手啊，大會獎金係高達1000萬嘅。睇嚟今日一定會有一番龍爭虎鬥，大家要爭取出線，成為明天決賽嘅4強。喂，俾心機打1000萬㗎。為求目的不擇手段。喂，你聽唔聽得明佢哋講乜嘢啊？我而家正式宣布賽事開始。開始！做咩喺度啊？頂你啊！食煙啊！我做咩啊佢？冇事啦嚇？冇事，冇啫，冇嘢啦嘛嚇。好，開始！個名啊，打先，你死啦，快嚟睇下，救命啊！快啲啊！冇事啦，唔好打啦！嘿，喂！又打條僆仔啦！嚟啦，救命啊！多謝。成3，輸咗。唔好意思。霍家拳館勝。開門師門，欺師滅祖，我要清你門喎！我一日叫過你做師傅，我都會尊敬你。我而家就讓你3招先。出招啦！有咩理由唔還手就唔打嘅啫？開始。第一招。衰仔真係唔還手，仲有2招，我得口得面打佢啦！樣已經衰啦，仲蠢成咁，真係武術界嘅恥辱。新精武門光芒四射啊！冇得頂啊！唔使咁心噏嘅，佢遲早會明白嘅。俾心機打，攞埋個1000萬佢。堂俾一半嘅咋？將軍，OK，你輸咗靚仔。唉，放水！我不嬲堂都係俾一半㗎啦，唔識規矩㗎啦，揸住啊，幾拮㗎。撳啦，銀沙都要啊，唔好俾少啊！啊，我養老啊！聽日再嚟過啦。我翻屋企啫嘛。誒，蕭大哥，帶翻屋企。唉，一個人發咗咧，真係周身都唔同嘅。權哥冇玩啲細㗎啦。唔係咁謙係嘛？以前同你上嚟叫雞嗰條僆仔咧，而家打入4強啊，進得亞軍啊，都唔少嘢啦。哦，咁熟啊，唔怕話俾你知啦。我呢排操到佢 fit，佢 win 緊㗎。哇！如果冠軍你又飽啦，5分鐘你要分到500萬喎。咩500萬啊？
佢啱落嚟香港嗰陣時啊，邊個同佢改變形象啊？係我啊！邊個將佢培育成才㗎？又係我。邊個第一次帶佢叫雞啊？都係我啊！同佢5分獎，我哋200分獎，我佔8，佢佔2。喂，大炮嘅，嗰條咧就揾到麻煩嘅，你扮住試下啲頂定先啊，將來有你着數啊嚇！喂，財哥點啊？嗱，我成日揾你還錢俾你，揾唔到你啊！係咩？你又話有個老友就嚟有大把水俾你嘅。係啊，佢一攞咗冠軍，大把錢噶啦，將來 double 還俾你啊！喂，介紹個老友俾你識先嚇。阿權哥，呢一位咧就係蘇格蘭場特派駐港香港秘密警察第9中隊飛虎隊嘅大隊長張權。大炮拳，你幾時做咗飛虎隊隊長啊？乜你哋識嘅嘛嚇？大舅，大舅？咁你做雞個老婆咪即係佢細妹？你講咩啊？我冇嫖過佢啊！咁你料點嫖啊？咩話？咁啊係我唔啱嘅，自己有係應該幫襯下啊嘛。下次一定幫襯，一定嫖你老婆，一定嫖翻次嘅。咩話？其實做雞嘅細妹都冇咩唔好啊，起碼都係自力更生正當職業啊，係嘛？做雞啊點夠做大耳窿個好啊，係嘛？做雞係得雞碎咁多，你又撈到盆滿缽滿啊，所以大耳窿好過做雞。咁講，做雞啱㗎。我係男人咧，係中意叫雞噶嘛，所以叫雞咧就係天公地道嘅事嘛，所以你老婆咧係應該做雞，最好係有一世做雞添啊！佢為人群服務，替男人解決，分分鐘可以攞諾貝爾金雞獎。今日決賽首場賽事，霍家拳館嘅鄭威已經勝出，跟住霍環師傅對劉晶師傅，邊個勝出就會同鄭威爭奪呢個冠軍嘅殊榮㗎啦！俾心機打贏埋2場掂㗎啦！阿晶啊，佢1000萬游緊埋嚟啦！阿爸，你舊病發作啊，我去幫你攞藥啊！好快翻嚟。阿文。我只係想同你講清楚，嗰晚我其實咩都冇做過，我只係叫瀟灑交封信俾你。我唔信，我只會相信阿爸，佢講嘅嘢唔會錯嘅，佢唔會冤枉你嘅。點解？哎呀！點話衣冠禽獸，死都唔使可憐。阿文，你出去先，要等我搞掂。出去啦，我唔會亂嚟嘅，出去啦。阿爸呢？禽獸，係啊，我係想迷奸阿文，你吹咩？慘得個老嘢信我啊！佢而家一樣咁聽我支笛。霍師傅，威爺，霍師傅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邊個嚟邊？啲徒弟喺裏邊換緊衫哦，夠鐘噶啦，到你出賽噶啦。哦，快啲出去啦！得。打住咁多先，一陣等師傅喺擂台教訓你。阿爸，你去咗邊度啊？揾極都揾你唔到嘅。冇嘢，你而家點樣啊？冇咁辛苦啦。啲藥喺度啊，我去幫你斟水啊。冇啊。去邊咧？喂，去邊啊？流血。各位觀眾，呢場賽事嘅參賽者就係霍家拳館嘅霍環，阿爸，輪到你出場啦。同埋新精武門嘅劉晶。聽講劉晶拜過霍環做師傅嘅，咁今次師徒大戰究竟誰勝誰負呢？阿敏件事，我知你係俾人冤枉，我怪錯咗你。師傅，不過我唔會讓你嘅，想攞嗰1000萬，就要全力以赴打贏我先。只要師傅你明白，其他嘅嘢對我嚟講都唔緊要。冇出息，冇錢點娶老婆啊？娶老婆，我個女唔會跟你捱窮嘅。喐手啦！知道。
好嘢，兩成力啫喎，我都係。下一輪堂想贏，一定要識攞點數。多謝師傅。師傅你點啊？阿靜，打得好，你贏咗。我年青出於藍啊！好嘢好嘢，贏咗啦！彈彈跳，好嚟莊重，似咩樣？好嘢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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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霍師傅唔會有事咧？冇事嘅，休息下啦。醫生啊，我爸點啊？佢打中氣門，頭先休克咗啫，得我簽字啊！好啊，我跟你去啊。師傅點啊？醫生話佢休克喎。師傅，師傅，你點啊？你放心，我實打到禽獸嘔血嘅。呢隻禽獸想迷奸阿敏，其實係你。師傅，你原諒我啊！我真係好中意阿敏噶。我無限生病，最憎啲好色之徒。你一陣出去同啲評判講自動棄權啊！冇啊，師傅。唔好叫我師傅，從今以後，我行各路。冇啊，師傅，你原諒我啦。我係你一手養大嘅，你俾多次機會我啦，師傅。師傅，你唔好喊啊！威哥，唔好咁啊！放過嚟！師傅，錢又要，人又要，1000萬要我送俾人，死老嘢！以前就話俾間武館我，又話俾個女嫁我，你講大話！你俾我入去啦！阿爸，唔好入嚟啊！師傅，師傅，阿爸，阿敏，師傅俾劉星打死咗啦！阿爸，阿爸。師傅，阿姐，佢係我。阿爸，阿爸你點啊？阿爸你點啊？好，師傅，我一定同你報仇，打死劉星。各位觀眾，決賽開始啦！我哋歡迎新精武門嘅劉晶。再歡迎國家拳館嘅鄭威。
咩啊？唔使驚佢噶。唔該，各位，我有個不幸消息宣布，剛才比賽完畢嘅霍環師傅已經因傷不幸去世。唔關你事噶，千祈唔好心軟啊！一於照打得噶啦，出去啦！唔該兩位，擺埋嚟啊！出去啊！頂住你啊！啊！師傅係你殺人，冇可能嘅，全場觀眾都可以做證，你就係殺人兇手。我冇心噶，我唔會放過你，阿敏亦都唔會放過你。師傅。喂，等住你啊！喂，好啊，未開始啊！師傅，你都知對唔住師傅，留低條命喺度。俾我同師傅報仇。好，翻嚟。劉晶聽到霍環師傅去世，情緒低落，好似唔想打咁噃。晶，你千祈唔好心軟啊！如果唔係嗰1000萬凍過水啊！你唔出售嘅1000萬就冇梗噶啦。晶啊，人死不能復生，節哀順變啦，對冧佢啦！好啊，你喺度休息多幾日啦。師姐，我對你同師傅唔住。晶啊，你咁捱打，霍師傅都唔會翻生噶，去啦！仆街啊！真正門食屎啊！你冚家鏟，你再重複邊度劈你啊！喂，兄弟，喂，劈佢哋喂！當佢哋冇講過啦！哎呀，你做咩鬧人啊？你真……你睇下，群情洶湧啊！你一定要贏噶，如果唔贏咧，唔掂噶。去啦，俾手機打嚟。去啦！我叫你停啊！即刻停啊！係啦，嗱，我再警告你啊！師姐，全部都係大師兄做嘅。咁我咪怪錯咗阿晶。阿松，出埋大師兄。後門咪得啦，使買飛。冇俾佢上嚟！唔得，要理智啲，唔可以怪啲眾，幫王氣。仆街啦！阿妹，將佢死啊！你走先啦！哎呦！快啲報警啊！得啦，我去。
我係星馬泰省港澳油尖旺打不死嘅無敵小神童。打不死啦！冇咁易死嘅。哇！係我先大佬冇貨賣啦。快啲啊！快走啦！仲唔准再打啊！有冇搞錯啊？仲打人！打死我師傅！我而家要打死佢！咩話？精唔打你，打我打你！哎呀！喂！我啲仔啊！喂，翻來啊！翻來啊！打完啦！翻來啊！喂，翻來！你哋翻來啊！你係咪打片㗎？快啲翻來啊！嚟，坐低。哎呀，你咁樣打法，你咪想自殺啊！我由細湊到你大，含辛茹苦，供書教學，教你功夫，都係希望你有今日啫。你嘅師傅嘅死啊，唔關你事㗎，係意外嚟嘅咋，你咪耿耿於懷啦！你咁樣做法啊，我哋嘅希望就成泡影㗎啦！我求下你啦，你打啦！我求下你。霍師傅係我一生最敬重嘅人，我錯手打死咗佢，係好應該接受佢徒弟嘅懲罰㗎。四位，枉費咗你哋一番心血。喂，有咗捉㗎啦，捉獎啦！你真出嚟啦！俾心機打嚇，一於贏。我呢場比賽冠軍，阿爺，咩位置啊？你見唔到佢瞓喺度咩？見唔到隻白毛巾咩？嚇！你點做全職啊？白毛巾代表咩啊？代表投降啊！我贏！毛巾，佢哋抌俾我嚟抹汗嘅啫。嚇！係啊，佢咩？係啊，聽到未啊？條毛巾係要嚟抹汗嘅啫。比賽繼續，我買你贏。我哋支持你。係啊，係我殺死師傅嘅，你吹咩？睇你嘅死樣啊，得翻半條人命，你仲有力還拖咩？打死你個仆街！想走？
瀟灑佢去嗰邊啊！瀟灑。阿敏已經同我講清楚，多謝你幫我寫嗰封信。我以前咁冤枉你，我希望你能夠原諒我，冇擺喺心度。我話，喂，你仆街冤枉我！見啫，大佬。影相，攞隻杯嚟，打俾我揸下啦！揸啦！瀟灑哥啊，你唔好喊啦，好唔好？唔好喊啦！我嘴腫成咁都唔得瀟灑。唔係啊，你個嘴加成條腸粉咁，好靚好滑。冇嘢啊，幾好啊！咁睇落好過你嘅，一鹹一忽，成隻糯米雞咁。嗱，各位喺新天武門裏邊咧，我係最大，所以乜嘢都係我話事嘅。哎呀，你當眾咁講啊，我算老幾啊？嚇，你咪算老二咯。哎呀，你咁窒我！哎呀，喂，你唔好喐佢啊！俾你啊！打你！你做咩啊？睇下，啊，你個嘴做咩啊？嚇？點啊？嘴。